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米高，今日嚟到太子分店咧，有筍嘢益大家。呢一隻新翻嘅愛華 KA30戶外藍牙音箱，我哋即刻嚟試試佢咯喎。6個掣，十分之操作簡單。呢一個 volume 音量啦，呢個 bass 就係講緊呢一個低音嘅 bass 啦，同埋呢個高音嘅。跟住之後上曲、下曲同埋暫停播放掣啦。呢一個仲有模式掣。好，然之後後邊呢度咧 Type C 充電啦，可以見到。又可以插卡，有 aux 線可以當埋電腦音箱啦，再加埋 USB 都冇問題嘅，都十分之簡單啦。Volume 嘅音量掣咧扭到最盡，佢就會開機噶啦。藍牙揾翻佢個名，愛華嘅 KA30，連翻線咧，咁就可以使用噶啦。我哋而家即刻播首歌俾大家聽下啦，係我哋原創歌曲嚟嘅。That day we met, the sky was clear and blue. A moment in time. 而家認住佢呢個乜頭，愛華嘅 KA30呢一隻喇叭落到嚟鋪頭問我哋啲同事，98蚊，得閒佢翻屋企。